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哇！大家望唔望到啊？呢度有3隻 Porsche Design，咁啊都係沉氣啲啦。咁啊介紹下呢一隻呢，就鋼殼鋼帶啦，大3針。咁啊之前嘅咁啊都介紹過俾啲朋友噶啦。咁啊而家你話想買呢，應該都難買啲啊，因為佢貨源係唔係咁多啦。咁啊變咗啦。純粹可以分享下，咁啊之前好慶幸咁入到手呢隻，咁另外咧呢一隻咁啊7751機芯嘅，咁啊大家望到啦，係咪成隻黑色？咁啊有個透底，咁啊呢兩隻之前我都介紹過俾大家睇㗎啦，咁啊今日嘅主角啊就係呢一隻啦，咁呢一隻咧就係一個7750嘅佈局，最特別咧。就係一個橙紅色嘅面啊！咁大家見到啦，呢一隻錶咧，今日點解介紹俾大家咧？因為咧，我喺李昌度發現到啊，今日有呢隻全新嘅錶喺度。咁啊，但係咧我就冇諗住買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之前咧都買咗啲伊波魯啊、Delma 啊嗰啲好多77啊50呢啲機芯，咁啊唔想再擁有住啦。阿華哥話唔緊要啊，咁啦，之前好多人揾 Porsche Design 嘅，咁啊你試下嗱，俾你拍片啊，同啲錶迷分享下呢隻錶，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，咁啊自己可以落嚟昌度揾阿華哥啊，問下呢隻錶幾錢？咁呢隻錶我印象中咧都係8000蚊內嘅，好似如果冇記錯啊。但係你呢樣嘢咧就問清楚華哥，喂呢一隻 Porsche Design 橙色面嘅。咁啊賣緊幾錢？咁啊大家可以啦，但係呢嘢咧係膠帶嚟嘅。咁最特別咧，其實你見嗰邊橙色㗎，但係反轉咧呢一個咧係有個鏡面喺底啊。我覺得佢個鏡面係俾呢啲咧，好似係咪攞嚟求生用啊？可以啊。咁啊，當你喺個叢林裏面啊喺個海上面啊有問題嘅時候，係咪呢一個可以俾你做個反光求生嘅作用咧？我就唔清楚啊。咁我覺得呢隻錶啊比較呢一樣嘢係佢嘅特別之處咯。咁所以嗱，咁啊睇翻呢隻錶啊個 spec 係幾多咧？咁啊度下佢先。咁啊有好多人都問啦，嗱呢隻錶你見到啦，佢大概咧就45啦。咁但係因為呢隻錶咧佢圓形個粒好短嘅，咁呢個粒套粒咧，咁啊計翻嗰個位置，佢個粒套粒都係大概得52度。所以呢隻錶咧上手咧，佢唔會太大隻，同埋佢呢度個 brush 兩個撳掣咧，佢隱藏式啊，所以成隻錶咧一望落去個佈局，大家可以睇到啊，佢係比較圓潤啲嘅，唔會太大隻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好多朋友想揾 Porsche Design 嘅話，又想買一隻特別啲嘅顏色、特別啲嘅佈局，咁啊呢隻，咁啊睇下你自己會唔會喜歡咯。咁啦，所以今日我其實最主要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呢一隻喺利昌裏面俾我發現到嘅滄海遺珠啊！咁啊華哥話俾一個機會我，叫我介紹俾大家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咁啊落利昌度睇下呢隻錶啊！咁啊當然啦，而家喺我手上面，如果可以大家嘅話啦，會唔會有機會嘅係聽日啊？咁啊再落去睇下。咁樣咯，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